歡迎嚟到完美技術工程有限公司，一個你可以信賴嘅工程拍檔，由消防系統以至水電工程、樓宇安全系統一應俱全。我哋致力於提供一套全面而精準嘅一站式服務。我哋嘅消防系統全部合乎消防處制定嘅最高標準。我哋設計同安裝嘅通風系統會按客人要求而制定，不論車場、梯間或者房間都全面照顧到。我哋嘅水務部門工作確保所有喉管、去水道都符合水務署嘅要求。我哋亦承辦低壓電力同智能電力系統嘅安裝，讓現代化電力系統發揮節省能源嘅效益。配合我哋全天候嘅樓宇監測系統，可以有效地全面管控樓宇嘅消防、水電、通風系統等等。喺完美技術工程有限公司，我哋堅信安全係由人開始，所以我哋致力培訓我哋嘅員工，確保你哋嘅安全係我哋嘅責任。我哋堅信安全係始於精準及完美嘅技術。